呢個錢志明要拍戲啦，要將呢個即係 ABCDE 小姐嘅故事拍出嚟啦，咁又揾到老細幫佢拍啦。咁但係咧就成龍咧就出嚟咧就喝止咗呢件事嘅。呢個係成龍我所知嘅做咗嘅一件好嘢咯，即係一件好事咯，即係咁樣。嗰陣時喺邵氏公司紅嘅明星，全部都叫晒去嘅，我都有份叫去嘅。嗰陣時我得16、17歲咁樣嘅啫，咁係冇咩嘢嘅。佢就叫你去同嗰啲同鄉會啊、啲老人家啊、嗰啲做生意嘅人一齊食飯咯，係正正常常食一餐飯。但係食完餐飯，你諗住老細請你食餐飯，你冇諗到嘅就係會俾錢你。有陣時1000蚊，有陣時3000蚊。咁你對於一個新嘅明星，哇好多錢嘅喎。咁但係你唔知道嘅就係話咧，其實喺嗰餐飯入邊咧睇緊版嘅錢志明嘅案件咧，一係就俾錢你，一係就呃你話有戲俾你拍。佢係2條橋嘅啫嘛。咁你始終會有人跌落去一條橋嗰度嘅。咁嗰陣時文萊事件都係咁㗎，即係話係文萊中間人王子中意你，咁佢哋仲要咧揾到嗰個明星之後咧，仲要你去醫生嗰度驗身嘅。驗過晒你有冇性病啊，有冇傳染病啊？你係處女定唔係處女嘅價錢唔同㗎。如果驗到你有病有傳染病唔要㗎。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大家好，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今次咧又有我師傅翁律師，有本人楊律師一齊去研究一單好得意嘅奇案。呢單真係奇案嚟嘅。點解咧？因為咧當其時我記得1990年代啦，呢個案件發生嘅時候咧，即係全城八卦嘅，即係有香港發生過幾單呢啲案件咧，都係全城好八卦、好雀躍。以前咧1990年嘅時候，手機仲未有咁流行嘅。咁我記得咧，我呢一生人咧，由我有識到而家咧，我記得3單。第一單咧就係1970年代，即係嗰陣時我大概都係10歲8歲嘅。啲大人咧不斷咁喺度講銀雞案。銀雞案咧就係銀色嘅銀幕啦，雞啊大家都知啦，即係都係講一啲會係即係出賣身體嘅人啦。咁銀雞案嗰陣時咧就有一個叫做雞婆啦，即係嗰個係叫阿頭啦，就叫古慧珍嘅。咁佢當其時咧就喺個娛樂圈入邊咧，大銀幕上面嗰啲邵氏公司啲影星啦，喺嗰度咧就將佢哋就介紹俾一啲有錢人咧，就去發生性行為就賺錢嘅。咁呢個案件嗰陣時咧，後來就上法庭，上到法庭之後咧，就嗰啲邊個小姐咧，即係嗰啲明星咧，上到去嘅時候咧，又係萬人空巷嘅。第二單咧就係錢志明嘅字母小姐案啦。咁我記得有 ABCDE 小姐嘅。咁又係咧，個個都爆晒個法庭，係全部都人去睇嘅。第三單咧就唔係案件嚟嘅，就係陳冠希啦。嗰陣時已經有手機啦。咁嗰單陳冠希冇俾人拉。嗰單就冇啦，嗰單就係拉咗個電腦維修員係嘛？我咁樣係史可俊呢個。哇！你咁記得嘅？係記得。仲記得史可俊個名？係。哇！犀利啊！咁好啦，咁我個年代啊，嗰時係。係你個年代係嘛？咁由70幾年開始到呢個2000年咧，都不斷有呢啲嘅。咁當然中間仲有 X 先生嘅黃腳雞案啦。即係有一個好出名嘅男嘅即係藝人啦，咁就牽涉喺呢單案入邊。咁好多呢啲案件咧。雖然咧就法庭咧就下令就唔準公佈受害人嘅名啦，有啲證人嘅名啦，全部用啲代號啦。咁但係知道啲人幾八卦㗎啦，即係有啲連工都唔翻去聽審啦。咁亦都好多人喺度估下咁樣。咁我哋今日要講呢個字母小姐案咧，都係咧下令封口，大家都唔可以講受害人嘅身份嘅。咁但係到而家為止咧，仲好多人估嘅。咁我哋一陣間一個一個講咧，就等下你哋即係大家會唔會覺得，咦？好熟口面喎咁樣嚇。喂，不過叫人哋估唔知得唔得㗎喎嚇。咁但係得唔得都好，都係個個都會估㗎啦。咁但係你唔好公佈咯，即係你唔可以公佈係邊個名。你都做唔少啊，呢啲 X 先生啊、B 小姐啊，你都有做過啦。係，但係真係唔講得，有法庭命令㗎。係，咁所以你知道都唔講得嘅。咁但係估呢樣嘢咧就好多人都估㗎啦，即係你冇辦法限制㗎啦。咁但係呢一個案件入邊嗰個大壞蛋錢志明咧，佢仲出咗書添㗎喎。叫做錢志明的圈內圈外，咁仲監外監內定咩？有入邊都有講佢坐監嘅嘢，咁佢又揾到啲老細咧，本來諗住開戲嘅，咁你估到係邊一個制止咗佢開戲啊？一定一個正義嘅人制止佢啦。你知係邊個啊？呢個唔使估啦，呢個唔使話 X 先生啊，呢個就係成龍。咁嗰陣時咧，呢個錢志明要拍戲啦，要將呢個即係 ABCDE 小姐嘅故事拍出嚟啦，咁又揾到老細幫佢拍啦。
咁但係咧就成龍咧就出嚟咧就喝止咗呢件事嘅。咁嗰陣時係應該係94年佢出監啦，佢都坐咗差唔多4年嘅。咁出咗嚟之後咧，當其時啊個個都覺得成龍好正義㗎，係因為佢叫停啊嘛。嗰陣時啊成龍喺呢個圈中係好有威望嘅。咁但係咧即係佢都係諗住講出嚟㗎啦。咁而且佢都好壞嘅呢個壞蛋。雖然話有法庭命令唔準佢去講嗰啲人個名啦，但係嗰本書入邊咧佢改晒啲女仔花名。呼之欲出嘅。咁衰啊！分咗踩界啊！咁佢其實係咁，佢都唔驚嘅。咁跟住落嚟，我真係慢慢又講佢個後續都仲有好多嘢嘅，即係除咗呢單案之外，仲有咧佢本書買斷晒嘅。哇！咁犀利啊！係啊，你而家上網去買你都買唔到㗎。嗰本書你有冇辦法啊？你想睇咩？唔係啊！咁啲咁難得嘅奇案啊，我哋攞翻出嚟攞呢本書出嚟養下添啊，應該。相信咧就古董嘅書都有嘅，我其實就見到有一本嘅，即係喺有一個網站嗰度，舊年係擺過一本出嚟嘅，賣到398蚊嘅。即係賣咗未我就唔知啦，但係節目出咗街，肯定嗰本都冇賣㗎啦。即係但係我覺得就唔值得支持啦即係有少少似係即係香港咧就係啊，係咯。即係你知香港冇呢個法例㗎。香港係冇話咧，就將受害人嘅故事攞嚟賺錢咧。即係譬如我係殺人犯，佐川一正日本嗰個咧，佢殺咗啲人之後咧，佢食咗嗰啲受害人嘅。咁仲要講咧，嗰條脷啊，生食嗰陣時係好爽口㗎，點啲 wasabi 最正啊！佢寫晒啲食評啊，將嗰啲俾佢食咗個受害人。佢出埋書啊！喺日本嗰度出埋書，仲大賣。咁嗱，日本就冇呢啲法律嘅。但係佢喺監獄裏邊喎，係嘛？佢後來係假釋，因為佢爸爸好有錢嘅。佢喺歐洲嗰度咧就犯案，食咗個女朋友啦。然後咧後來因為佢爸爸係一個好有錢、好有勢力嘅政治方面好多影響力，就將佢調翻去日本嗰度服刑。咁佢翻咗去服刑之後咧，好快放咗出嚟啦。咁而且佢仲可以喺嗰度寫咗啲書，就賣好多錢。咁但係咧歐洲國家譬如英國啊、美國咧，都唔容許嗰啲殺人嘅人咧，或者係你去做強姦啊、作奸犯科，你要寫翻晒受害人點樣俾你即係傷害啊嗰啲過程係唔可以攞嚟牟利嘅。咁但係香港係冇嘅，咁所以咧佢咧就寫到都好踩界㗎啦。即係你如果見過佢嗰本書上邊咧，佢有譬如有咩叫瘦骨精啊，叫啲咩花名有好多個。一陣間我哋到咁上下，我真係睇翻我話俾你聽。咁好多花名嘅咁樣。咁好啦，不如咧你講一講咧成單嘢係點樣揭發嘅先。好啊，嗱，我哋而家講翻去1990年8月13號㗎啦。咁咧嗰陣時喺跑馬地警署門外咧就有部的士停低咗。咁上邊咧就有3個人就上去就話要報案。咁啊3個咩人咧？有2個妙齡少女啊，同1個咧男人。咁話報案嗰個咧係其中一個妙齡少女嚟嘅。咁咧，但係咧佢哋傾咗2個女仔咧話報案啫，後尾行埋一邊咧傾下偈之後咧。又同警方講咧，我哋都係唔報案啦。嗱，其中一個女仔咧，佢上咗去跑馬地差館嘅時候，一路喊到咩咁樣嘅，喊住話唔得啦，我俾人哋呃啊，一定要報警啦。咁但係咧，過咗一陣間之後又講掂數咯喎，又唔報咯喎咁樣。咁但係咧，警察咧就有攞低晒佢哋3個人嘅資料嘅。咁然後咧，咁啊到第2日之後咧，警方就覺得係呢單嘢都怪怪地嘅，不如打電話去睇下啦。咁就打咗電話去，留低咗電話嗰個男人嗰度。係點知咧？嗰個男人留低嘅電話同埋所謂嘅電話就冇辦法聯絡啊！直頭打極都冇唔通，可能係冇呢個 number 嘅根本。跟住咧就睇一睇個地址，點解咁怪嘅？原來而家先睇清楚地址係一個建築地盤嚟嘅。咁即係報晒啲假地址啦咁樣。咁但係咧嗰個之前咧喊得好犀利嗰個女仔咧，過咗1日之後咧，又走翻去呢個警署嗰度就話佢報案啦。咁佢今次咧就係報稱咧就係有人咧就用啲欺騙嘅手段咧就叫佢咧就同佢非法性交咁樣嘅。咁跟住警方咧就開始查呢單嘢咧，就跟住咧就哇原來好大件事，原來好多受害人。係原來一單連環嘅訛騙詐騙案嚟嘅，連環嘅係唔係淨係呢2個女仔嘅？於是乎咧就去拉咗呢個當日喺的士上邊嗰個男人啦。係啦，因為咧當時咧就嗰個女仔咧，即係報案嗰個女仔啦。咁其實而家可以開估咧，都係啲娛樂圈入邊嘅女仔嚟嘅。咁佢咧就有一個電話號碼，咁就係咧介紹佢識呢個壞蛋嘅嗰個中間人嘅電話。咁所以警方好快咧就拉到人啦。咁而當其時咪話有2個女仔，1個男人去警署噶嘛。嗰個留低假電話、假地址嗰個咧就係錢志明。咁當年咧係33歲嘅。咁警方一撳機就會撳到呢個錢志明咧，原來咧係一個慣匪嚟嘅。咁佢啲案底係多到不得了嘅。犀利咯，有咧恐嚇勒索啦，
有偷竊啦，有藏械喎，話暴力嘅，刑事毀壞、打交啊，即係都唔少案底啦，佢都。係啊，藏械咧就1979年嘅，佢係冒充警察啊，跟住咧，然後咧就有支假槍啊咁樣嘅，跟住咧喺呢個1983年至1987年咧就好多啲刑事毀壞啊、打交啊、強姦啊、雞姦都有。哇！咁佢點解唔係喺裏邊嘅咧？咁多嚴重案件啊，真係咁都俾佢出到嚟喎咁快，仲要再搞多連環詐騙案添喎，仲要。咁你要講翻佢再前少少啦。咁其實佢之前咧就喺一間嘅俱樂部嗰度咧就做過一個領班啊，即係嗰度打工嘅。咁嗰個俱樂部咧嗰個嘅老闆咧就係警務人員嚟嘅。係。咁所以咧佢喺嗰度咧就識咗好多啲警察。係嘛？咁所以咧，佢就接近到佢哋，又知道佢哋講啲咩行頭術語啊，扮警察咯，係嘛？就揸支假槍去呃人咯，然後跟住從而咪攞住支假槍去做其他嗰啲連環嘅嘢，去嚇你啊，去誘騙你啊，佢仲有拍人哋裸照啊，呢啲勒索人哋啊，之前都已經有㗎啦。即係80幾年嗰陣時，即係呢個案發俾人揭發呢一個字母小姐喺1990年啊嘛。係啊係啊。但係佢之前已經係不斷㗎啦，80年代到又好似做咗正職喎，做咗呢個出入口貿易行嘅文員，又自己開公司啊，搞地產生意喎，話佢，即係好似乖咗咁喎。喂，你唔記得咗我哋之前做嗰單哥羅芳迷姦姦殺案咩？地產好似係。唔係地產啊嘛，做地產呢個世界上冇話做咩生意，你幾有錢，你有冇正職，你一定係好人壞人嘅。係咪？即係律師都有壞人啦，警察都有做錯事嘅時候啦，係咪？神父都有去戀童啦，所以唔可以攞個職業去界定嘅。佢嗰陣時係做地產冇錯，咁但係佢亦都有做咁多壞事。咁好啦，咁啊到警察一開始查嘅時候咧，就有好多人出嚟啦。咁有啲受害人係自己出嚟咧去報警嘅。嗱，咁成件事公諸於世咧，就去到1991年嘅7月22號啦。咁呢單我哋叫佢做字母小姐案件咧，就喺灣仔嘅地方法院開審咯噃。佢咧錢志明咧總共俾人告11項控罪喎，包括偷竊、勒索、訛騙、恐嚇同埋誘使他人發生性行為啊。咁受害人咧，全部都係用呢個字母去代替嘅 A、B、C、D、E。點解咧？法庭頒咗個命令，就禁止傳媒咧透露受害人嘅身份嘅。咁你睇到咧，其實咧由呢個跑馬地警署事件開始咧，到佢告佢咧，都差唔多查咗1年嘅。係。查1年時間嘅。咁嗰陣時咧就係用呢個 A、B、C、D、E 小姐嘅原因咧，就係佢哋都係一啲知名人士啦。其中5個入邊咧有4個都係影星嚟嘅，即係都係娛樂圈入邊嘅人。咁只有1個唔係嘅啫。咁而且佢哋統一個都冇結婚嘅，未結婚嘅，未婚嘅。咁所以咧對佢哋嘅名譽好大損害。咁同埋佢哋要好勇敢咁樣企出嚟。咁當然呢個案件入邊有5個人挺身而出啦。究竟有真正幾多人係冇出到嚟？講佢哋自己嘅即係受害經過，咁我哋覺得真唔排除仲有更多。係啊，因為根據錢志明講咧，佢呢一種嘅做法已經係持續咗好耐㗎啦。係啊，佢話有咩幾百人添啊，講到。係啊，即係佢講佢已經係用呢個方法去誘騙一啲嘅娛樂界嘅人上吊咧，已經唔係第一次㗎啦。咁好啦，咁呢啲 A、B、C、D、E 嘅代號咧，你不如講少少係點樣申請㗎啦？呢個就係控方申請嘅。申請嘅目的咧，其實都係我哋保護嗰個叫做受害人啦，或者控方證人又好啦。因為如果佢有呢個咁大嘅壓力咧，一對佢唔公平。頭先都講啦，佢冇結婚啊，佢咧亦都係一個受害者。如果你公開咗佢嘅身份，咁啊一路佢呢一生人咧都有呢一個叫做污點啦，或者叫做會跟住佢噶嘛，咁啊對佢好唔公平。第二，佢咁大壓力嘅公開身份情況下去做控方證人咧，亦都咧對呢個審訊未必係公平喎，因為佢好大壓力喎，俾辯方盤幾下咧，可能佢好容易散喎，過於容易散喎變咗，咁所以咧控方嘅申請因應住佢申請咧，法官批准嘅就係。嗱，呢個就叫隱名令啦，咁就係任何人都唔可以去公開佢哋嘅身份啦。咁仲有一種特殊情況咧，就係被勒索嘅人咧，都係唔公開嘅。原因就會知道，哦，原來呢個人咁軟弱嘅喎，咁有錢嘅喎，呢個對象好喎，咁不如我就下次再嚟啦。你記唔記得小甜甜案啊？黃德輝咧，佢第一次俾人綁架嘅時候鋪天蓋地出晒嚟，到第二次佢俾人綁架，第二次綁架佢啲咩人嚟㗎？全部都係警察有關嘅，係咪知得太多啊？即係如果你知道邊啲人軟弱嘅，你就會更加容易令到再次受害啦嘛，一次又一次嘅可以。係啊。咁好啦，咁呢個隱名令啦，咁但係除咗隱名令之外咧，嗱當時咧幫呢個錢志明打嘅咧
又係我哋好熟悉嘅艾勤賢。係辯方大律師啊，呢個係。咁啊，艾勤賢咧就幫阿錢志明嘅，咁啊下下咧都張住控方嘅。其實控方咧，除咗呢個隱名令之外咧，佢仲想申請一個叫做清廷令啊，係清除呢個法庭所有人，係閉門聆訊啊。因為咁樣咧就令到嗰啲受害人或者控方證人冇咁大壓力噶嘛。咁啊，艾勤賢出嚟咧就反駁啦。咁佢反駁嘅理由係咩咧？佢就話任何聆訊就係香港地嘅法律都應該公開進行嘅。咁咧法例咧係只係限制可以隱名令啫，即係唔公開佢嗰個姓名。但係咧都係講緊一啲叫做強姦啊、非禮案或者勒索案啊嗰啲隱名嘅啫，都係。但係冇任何法例話可以清廷令喎。係啊，冇得清場嘅咁。咁呢個亦都係香港法治，我覺得呢個艾勤賢係啱嘅。即係你唔可以叫閉門聆訊嘅，即係香港冇呢啲嘢嘅。咁於是就反駁咗。咁但係當然咧，即係我哋知道咧，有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受害人啦，即係有陣時，譬如你話上到高等法院嘅謀殺案，我哋有啲證人係細蚊仔嚟嘅，咁你會見到咧，法官會除咗頂假髮嘅，即係唔着佢平時嗰啲即係裝束嘅，因為佢唔想嚇親嗰個細路。係，即係我哋都有，同埋可以俾屏風就遮住你個樣嘅，即係可以特別申請嘅。但係咧就冇話閉門聆訊，將所有人唔准嚟啦。咁同埋你諗下呢單嘢，啲人係法庭未開門之前2個鐘頭。已經喺門口等㗎啦，即係啲八卦嘅人係嘛，想知道邊個明星。咁如果你話真係清場，我諗出邊嗰啲人都唔放過你。咁所以咧，法庭咧就拒絕咗控方呢個清場嘅申請嘅。變咗個法庭就梗係人山人海啦會。嗱，最唔抵嗰個咧就係第一個出庭嘅。第一個出庭嘅咧就係一個明星嚟嘅，咁佢 A 小姐。咁佢咧出庭嘅時候咧，佢冇申請到呢個屏風嘅。因為仲未知道可以申請屏風，呢啲案嗰陣時唔係太多嘅，而且我講嘅話70年代嗰啲銀雞案咧，嗰班女仔都冇咩所謂嘅，佢哋出嚟，如果你睇翻啲舊陣時嗰啲報章咧，佢哋哇着到好低胸啊，戴晒太陽眼鏡啊，因為佢哋好多都係3級片明星嚟嘅當其時，咁佢哋都冇乜所謂嘅，佢哋覺得哇咁啊仲好啦，更加有名，更加出名，拍多幾部戲添，拍多幾部戲啦，咁所以嗰陣時咧就已經係有㗎啦，咁但係就冇咩人話申請咩屏風啊，成個都最多係戴個太陽眼鏡嘅啫。咁好啦，呢個 A 小姐咧，佢第一個出嚟，佢亦都係淨係戴個太陽眼鏡。咁但係佢即係撳低把聲啊，咁樣就講咯。咁佢講翻佢自己嘅背景，咁佢就話咧原來咧佢就係加入娛樂圈之前咧，佢曾經做過幼稚園老師嘅。跟住咧就加入娛樂圈咧，就透過去咗麗的啊，即係咪變咗亞視啊？就係後尾麗的嘅藝員訓練班咧，就成為咗藝員嘅。佢自己咧。其實都開設咗間時裝店添嘅喎，咁啊幾好喎。不過咧，88年嘅8月咧，某一日咧喺個時裝店裏邊咧收咗個電話，有一個咧叫做 Sam Yip 神秘男子咧就打俾佢喎。係啦，咁啊收咗呢個電話之後咧就開始噩夢起啦。咁呢個男人咧就話俾佢聽咧，佢就係一個中間人。呢個中間人啊，即係我哋有陣時講得難聽啲就淫媒啦。呢個葉先生咁啊同 A 小姐講咧，咁啊識得一個老細。咁就睇中佢，咁就話咧，只要佢陪老細1晚，咁就俾10萬蚊俾佢咁樣。呢一個嘅講法咧，到拉尾嘅時候都好多攻擊嘅，因為個 A 小姐咧就應承咗嘅嚇，都唔係話拉鋸好耐嘅啫嚇。咁咧就講咗咧就好，咁啊接呢單嘢，接呢單嘢咧就大家就約咗喺機場富豪酒店嗰度咧就睇板，個老細就出嚟見下啊睇板啱唔啱咁樣。咁啊去完機場個富豪酒店咖啡室睇到啊啱啦咁。咁跟住咧就換地方啦，就去旺角一間嘅好低級嘅酒店，叫平價酒店，唔知咩嚟啦嚇。即係嗰啲好低級，即係你以前咧有嗰啲一陣你會聽到好多啲以前我哋舊陣時嗰啲人講嗰啲名咩小築咧，小築咧就係九龍塘嗰啲別墅啊。即係有一啲九龍塘好多嗰啲細間嘅別墅嘅嗰個年代，咁咧就可以時鐘租嘅，你揸架車入去，然後你就租嗰間房1個鐘頭計錢嘅。咁就係啲人咧就喺嗰度譬如同啲舞小姐啊，又或者有啲交易啊，就會喺嗰度進行嘅。咁亦都有啲平價嘅酒店啊、賓館啊呢啲咁嘅嘢嘅。咁睇嚟咧，呢個 A 小姐同嗰個大老闆就去咗一間喺旺角嘅平價賓館啦。即係好奇怪啊！咁明明大老闆點會去咗旺角嘅平價賓館咧？佢冇諗咁多啦，嗰陣時佢就話10萬蚊就接呢單嘢啦咁樣。咁結果真係就完事啦。咁佢嗰陣時就冇諗咁多嘢啦。咁佢就淨係嗰個成個心思都係嗰10萬蚊啦。係咪即係話大老闆俾明星10萬蚊賠1晚，即係1晚都冇幾個鐘頭。
咁跟住咧個人嗰個大老闆就叫咗佢自己上的士走啦。係咁咧，個大老闆咧都扮得好似喎。嗱個名叫 Chris Chin 啊，叫自己做。哦，即係呢個叫 Chris 姓錢嘅呢個話。姓錢嘅係啦，但係頭先嗰個打嚟嗰個叫 Sam 葉啊嘛。姓葉嘅。就話我有個大老闆叫 Chris Chin，你揾佢啦，咁啊揾咗佢。呢個錢先生咧都做戲做全套喎。臨走嗰時仲記低 A 小姐個銀行號碼，話準備嚟俾我銀行號碼，我記低，我俾10萬蚊你，先至歡送佢走啊！係。咁啊，佢走咗啦，搭緊車翻屋企嘅時候咧，就發現大鑊啦，因為佢自己銀包裏邊嗰800蚊都唔見埋，即係10萬蚊就更加凍過水啦，係咪？咁你話即係咁就係咁樣。我諗佢嗰陣時都已經知道自己俾人呃㗎啦。咁好啦，等咗幾日，猛咁打補冇錢啦，冇錢之後就收到個電話，呢次死啦！原來咧嗰個葉先生打電話俾佢。嗱，你同呢個前老闆喺嗰個酒店嗰度依泣咧，拍晒你裸照啦。嗰陣時冇錄影帶嘅，嗰陣時錄影機咁大架嘅，咁冇嗰啲咩視像鏡頭嘅，就話拍咗你相片。咁呢個就係勒索啦。勒索佢15000蚊啊，即係攞咗人800蚊喎，仲嚟勒索15000蚊。如果唔係就將啲照片公諸於世啊。咁呢個可憐嘅 A 小姐咧，就真係俾咗呢個15000蚊啊。咁俾完之後咧，後來就再叫佢再去即係接客喎，再接翻呢個前老闆喎，再要做多2次喎。係啊，但係因為佢驚咧啲相真係俾佢公開啊嘛，所以唯有就範啊。咁啊一路咧用一個懷柔策略配合呢一個葉先生啊，所謂呢一個就去做佢要求做嘅嘢啦。係啦，咁好似咧就後來咧，我諗佢第一次應該係冇影到佢想嚇佢嘅啫。但係到第2次嘅時候，係咪佢入洗手間嗰陣時咧，佢夾硬影佢啊嘛？佢係咁講啊，佢話咧嗱。呢個咧話你要俾我再影多一輯裸照，如果唔係我會將之前嗰啲公開。其實你用個腦諗一諗已經知道你之前即係冇影啦，咁咪仲叫我影啦係咪？咁佢真係又再去影喎。咁佢喺個洗手間度話俾佢夾硬拍咗幾張啦，咁跟住就噩夢起啦。咁佢到最拉尾咧，呢個 A 小姐咧頭尾尾俾佢呃咗40幾萬。即係喺個控罪嗰度見到40幾萬㗎，呢個真係慘㗎，呢個係第一個。呢個最慘添可能。呢個最慘。錢又最多哦。係啊，佢係88年就開始。你見到頭先話90年有人去呢個跑馬地警署度報案，咁呢個已經係之前發生㗎啦。其實根本係80幾年就已經好多啦。咁啊順帶又褪翻轉頭，咁點解咁容易呃咧？咁呢個咧喺法庭上邊咧，艾勤賢咧就主力攻擊 A 小姐嘅，就話你根本就係一個埋身嘅人，你根本就係一個妓女嚟嘅。如果唔係你點解可以咁去接單咧？係咪你根本就冇咩有騙唔有騙㗎？即係而家大家傾唔啱錢，你係同嗰個。叫做個肉金嘅問題啫，你傾唔掂數啫，咁唔係勒索嚟嘅喎，佢就拗呢樣嘢，就一路就攻擊呢個 A 小姐，就話佢唔係一個潔身自愛嘅藝人，係咁樣攻擊佢嘅，咁佢都好慘嘅。咁你睇到嗰個年代咧，咁亦都真係有好多呢一啲咁樣嘅嘢嘅。嗱，例如好似80年代去到90年都係啦，有好多飯局嘅。嗰啲飯局咧就會有一啲比較喺娛樂圈入邊咧資歷深啲嘅藝人啦。有陣時咧，可能係一啲傳媒人啦、公關公司啦，佢就會揾啲明星嘅。咁嗰陣時冇咩靚模係明星，嗰啲新進嘅明星，甚至係選美嘅小姐、落選嘅、當選嘅都會揾。就係叫你去食飯。咁你只要出去同啲人食飯，你就最低限度有1000蚊利是嘅，乜嘢都唔使做。佢淨係叫你出去食飯，食完之後俾1000蚊你，咁佢嗰個飯就好有體面啦。請晒啲新進嘅明星嚟食啦，但係亦都有一啲咧係同你好似呢個葉先生咁樣咧，係講好咗個價錢，你賠個老闆幾多錢，你就收咁樣樣嘅。係喎。咁嗰陣時係好多呢啲嘅。因為咧佢話咧呢個阿 Sam 葉啊，仲有叫 A 小姐講啊，叫佢唔同嘅場合陪老細添啊。咪係咯。可能就係食飯啊，定又有其他嘢就唔知啦嚇。咁好多女仔都去嘅，咁而家都唔怕講咧，即係都已經過咗身啦。即係邵逸夫先生嗰陣時，我哋喺邵氏公司拍戲咧，我哋啲新進啲後生嘅女仔咧，佢都會叫我哋去食飯嘅。阿老細今晚請你食飯喎，邵老闆請你食飯，咁去咯。咁去到嘅時候，我費事講一齊去嘅有幾多人啦，但係其實嗰陣時喺邵氏公司紅嘅明星，全部都叫晒去嘅，我都有份叫去嘅。嗰陣時我得16、17歲咁樣嘅啫，咁係冇咩嘢嘅，佢就叫你去同嗰啲同鄉會啊、啲老人家啊、嗰啲做生意嘅人一齊食飯咯，係正正常常食一餐飯。但係食完餐飯，你諗住老細請你食餐飯，你冇諗到嘅就係會俾錢你。有陣時1000蚊，有陣時3000蚊。咁你對於一個新嘅明星，哇好多錢嘅喎！咁但係你唔知道嘅就係話咧，其實喺嗰餐飯入邊咧睇緊版嘅。
就係頭先我講佢啲同鄉會嚟喺度睇緊版都係同鄉會。唔係你估，即係你帶啲人出嚟嗰啲醒醒目目啊，又乖啊，唔講咁多嘢啊，咁嗰啲女仔佢睇中咗咧，自然就會同你接洽㗎啦。咁但係當然你嗰啲又八卦又曳啊又反彈啊嗰啲，佢就唔會騷你啦。即係佢有啲明星佢係特別會係啱啲會聽話啲嘅，甚至乎包養咧都係嗰啲咁嘅場合開始嘅，即係叫你出去俾人睇版。咁好多呢啲睇版飯局嘅，咁所以艾勤賢亦都知道個行情，咁就一路咁攻擊個 A 小姐啦。係，佢仲咁樣攻擊喎。佢話咧，嗱 A 小姐，你今次出庭作供咧，其實你本身就係一個賣身嘅人啦，仲加上你啊喺呢個娛樂圈啊，你出庭都係為咗增加知名度嘅，變成咧你更加多人咧揾你拍戲啊，多啲叫做曝光率啊咁樣嘅。咁我覺得呢個 A 小姐係最慘㗎啦，因為佢個樣係真係，佢戴住個太陽眼鏡，咁諗嗰陣時都有好多人認得佢，咁喺個法庭度出入，咁都好勇敢嘅。咁好啦，咁啊 A 小姐俾完口供之後，就到 B 小姐咯喎。B 小姐咧，其實都係同一條 formula 差唔多喎。佢咧就係89年咧參加個選美比賽入咗娛樂圈嘅。喺90年7月啊，喺屋企咧收到個電話喎。今次係邊個打嚟咧？叫 Patrick Yip 喎。又係姓葉嘅。係嗰個 Patrick 啊，叫做 Patrick Yip，一個唔識㗎，佢話陌生男子打俾佢。佢話咧呢個陌生男子啊，姓葉嘅人咧就話俾你，哇，想介紹一個老闆個仔，你識？老闆個仔。咁咧就要求佢去咧做一啲性行為嘅，就講到明嘅喎，就有5萬蚊肉金啊！哇，一打嚟就講到明喎，好奇怪喎咁樣。一啲都唔奇怪，頭先都講咗個社會背景俾你聽㗎。佢唔識佢喎，嗱呢個，咁可能係佢以為係同鄉會啊定咩嗰啲啊。所以嗰陣時係真係好差，話你聽啲風氣真係好差。咁仲有嗰陣時仲有文萊事件啊，我諗你都未出世嘅。係咩？你聽過未啊？未聽過。未聽過咧嚇。嗰陣時仲有文萊醜聞嘅，就有咧嗰陣時文萊啊啲王子啊，咁啊香港咧睇啱邊啲明星啊，俾好多錢啊，就叫啲明星去文萊啊。咁去到嗰度咧就係做嗰啲後宮佳麗啊，參加嗰啲派對啊，有啲係淨去咗好多年都唔翻嚟，翻到嚟好有錢㗎。咁嗰陣時後來就唔知邊個去完文萊之後咧，就翻嚟咧就講，就俾記者知道咗。咁於是咧就成條嗰啲明星鏈就掕晒出嚟啦，邊個喺文萊啊？我喺個皇宮我見過你啊，你又唔知着住件性感衫定係冇衫着啊？咁行嚟行去個皇宮嗰度咯。嗰陣時好多中東王子啊嚟香港度揀明星㗎。有啲混血兒嗰啲生得靚嗰啲啊，哇發咗大翻嚟㗎！即係香港一早同中東王子有一個交往㗎啦，好耐之前。係就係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呢啲電話接到，淨覺得即係發達添啦！你俾人睇中上中咗有事，你要知道好多娛樂圈嘅人咧，即係佢呢個錢志明嘅案件咧，一係就俾錢你，一係就呃你話有戲俾你拍，佢係兩條橋嘅啫嘛。咁你始終會有人跌落去一條橋嗰度嘅咁。咁所以你話一收到咁嘅電話，佢冇咩戒心。嗰陣時文萊事件都係咁㗎，即係話係文萊中間人，王子中意你，咁佢哋仲要咧揾到嗰個明星之後咧，仲要你去醫生嗰度驗身嘅。驗過晒你有冇性病啊，有冇傳染病啊？你係處女定唔係處女嘅價錢唔同㗎。如果驗到你有病有傳染病唔要㗎。嗰陣時仲好多呢啲嘢爆出嚟，哇！一要講呢啲娛樂圈嘅故事，真係好好聽㗎。但係就唔係案件咯，呢個唔係案件。唔係案件。自爆咗呢個人，有個人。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嗰個咩史可進啊。史可進啊。史可進咁樣咯。案件嚟㗎，史可進拉咗佢㗎。係啊，咁但係呢啲咁嘅嘢就即係好多咁嘅古仔嘅。咁所以你話呢個 B 小姐佢收到個電話5萬蚊，仲話唔係話要佢去陪佢瞓一晚咩都冇，淨係話要求咧佢係。即係用口去服侍嗰個男人，嚇，即係咁樣，咁就係嗰個即係叫做肉酸啲講嘅，即係個口交嘅要求就係5萬蚊咁樣。咁個女仔就接受咗喎。係啊，佢應約啊，佢咧就去咗邊咧？去咗一間小築喎，頭先講嗰啲喎，唔知邊度嘅小築啊？嘉林小築啊，咩小築啊，好多嘅嗰陣時。咁咧就見到一個自稱姓韓嘅一個富家子弟啦，叫做就見面啦。咁咧，佢同呢個姓韓嘅人咧，就發生咗多次性行為添喎。咁啊，一路咧，每一次咧，呢個韓先生咧，就一路開啲空頭支票俾佢，或者開支票嗱，就呢次嘅咁啊。咁啊，下次咧又再開多啲俾佢喎，但係其實係冇兌現嘅。咁佢繼續去。係啊，佢繼續去，冇兌現又再開咗。哎呀，上次咩唔得添啊，唔緊要，開多張俾你。咁又開大啲，即係一路加碼啊。然之後咧。又講到其他嘢，喂，又會咧買部靚車俾你跑車咁樣，
因為又唔兌現啊嘛，又講真嘛嚇。咁然之後又話最後咧又話會俾個200萬嘅單位佢，又到附屬金卡。不過結果咧係冇一樣兌現嘅，唯一咧發生咗嘅咧就係呢個就趁佢沖涼嘅時候咧影咗佢裸照啦。所以你話咧，即係呢啲女仔都好細嘅，因為你見到開始嘅時候佢係妙齡噶嘛，全部都係20零歲，即係啱啱入世未深入呢個娛樂圈不久咁樣嘅。咁啊，你頭先講話咩小竹咧，即係我哋其實娛樂圈都好多呢啲咁嘅新聞嘅，即係有一次我記得有一個都幾出名嘅名嘴啦嚇，咁又係咧去呢啲小竹嗰度咧，呢個才子如何咧，佢咧就要逃離現場啦。咁啊冇任何人喺度救佢噶嘛，嗰個記者仆晒喺門口。你估佢幾叻咧？佢問嗰個印度人，佢哋嗰度有好多印度人看住噶嘛。印度人俾卷廁紙我，你估佢攞卷廁紙點咧？印度人，你要問印度人攞咧廁紙乾淨啲。印度人喺嗰度看門口嘅，係咁佢就問。即係佢好多卷廁紙㗎啦，一定。咁我問印度人：你俾卷廁紙我得唔得？咁佢攞卷廁紙點樣對付出邊一眾嘅記者？你知唔知啊？嗱，呢啲要學啦。佢攞卷廁紙咧，攞嚟包住自己個頭啊！將自己個樣啊包成木乃伊咁樣，然之後剩翻隻眼，然之後咧就揸車突圍啊！咁所有人都淨係影到個木乃伊揸住架車出嚟，就影唔到佢。有冇危險駕駛啊，大佬咁樣遮住咗啲視線喎，好容易。就呢啲咧，都係一啲叫娛樂圈入邊一啲嘅，即係叫做好笑嘅新聞，其實都好多嘅呢啲咁樣，即係比較好笑嘅嘢。咁個木乃伊事件啊，呢個就係。OK。咁好啦。咁呢個 B 小姐咧，咁佢就老老實實咁啊作工啦。但係 B 小姐就好少少，因為咧嗰陣時已經頂唔順啦，真係啲壓力好大。你知道啲人會笑嘅，你知唔知一個亭嗰度？真係會嘅都。會笑嘅你。係啊，你不停開空頭支票，又話買樓，又話買車。咁你慢慢你聽下都覺得唔對路，你都會笑，唔小心笑咗出嚟㗎嘛，咁都信嘅咁㗎嘛。所以你就算個法庭話，喂，你哋唔好嘈啊，藐視法庭，我哋笑都忍唔住㗎。係忍唔住嘅，係啊，平民嚟㗎嘛，律師都笑埋啊分鐘。律師都會笑嘅，真係頂唔順啦。咁好啦，咁所以去到呢個位咧，其實 B 小姐已經有屏風㗎啦，即係已經隔住㗎啦。咁嗰啲好事之徒咧就開始認聲啊咁樣咯，係咪即係門口度仆啊咁樣？咁呢個 B 小姐就好過 A 小姐少少。係。咁好啦 ，B 小姐係咁啦，咁啊跟住咧就到 C 啦，我哋仲有 C、D、E 3個嘅 ，D 同 E 係一齊嘅，咁啊 C 點樣啊？有 C 小姐咧又接住出庭啦，佢咧係背景係點樣？佢90年8月咧就參加咗個電視台嘅選美比賽彩排啊！喺嗰陣時咧彩排嗰陣時啫喎，有個自稱 Philip Young 嘅人陌生男仔啊，又係打電話。話你同宗喎，姓楊喎。係啦，好彩佢真人唔係姓楊啫，假嘅啫。佢想扮好人，所以話扮姓楊啊。咁咧，佢話佢自己係嘉禾電影嘅職員喎。好問佢係咪啊？你係咪好想拍戲喎？又會介紹一個好有錢姓韓嘅商人咧，就俾佢認識。咁咧就話咧你如果咧可以幫佢咧，即係又係啦，用口去招呼佢咧，就有5萬蚊。嗱呢一次咧，嗱呢個我哋大家都知道係錢志明扮嘅，一個人扮2個角色。嗰個打電話嚟嘅中間人咧，姓葉又好，姓楊又好，都係佢噶啦。嗰個嫖客無論係姓錢又好，姓韓又好，都係佢噶啦。佢一個人係扮演2個角色嘅。OK。咁好啦，咁今次咧佢個計劃咧就升華咗啦，因為佢就覺得啲女仔開始會懷疑，點解你咁好介紹個客俾我，你冇着數，你點會咁做咧？咁樣。咁佢今次咧為咗要令到 C 小姐信咧。佢同 C 小姐講：嗱，呢個老細會俾好多錢你㗎，但係咧佢俾咗啲錢你咧，你記得要分翻個傭俾我，我要收翻個傭嘅。咁個女仔就開始就信啦。哦，原來咁你都係為咗你多啲利益，你幫我爭取多啲。係啊。咁啊咁樣去落搭嘅。仲教佢咧嗱，到時咧佢俾張金卡你使嘅喎，你係咁碌啲貴嘢，跟住變賣完嗰啲錢唔該計翻個傭嚟都。咁呢個 C 小姐咧都冇話即刻應承嘅，即係呢個都應該唔係即係咁慣嘅，即係都係可能係第一次有人嚟揾佢嘅。咁佢都打咗好多次電話俾佢咧，就最後咧就佢動心啦。咁佢就應承咗佢啦。咁啊去到嘅時候咧，咁啊又有個大老細，今次係咪姓韓嘅？又係話個老細。係啊，呢個真係老細，唔係老細個仔啊，係老細自己啊，姓韓。OK，咁啊姓韓嘅老細啦。咁啊姓韓嘅老細咧，哇真係一人分飾兩角啊！佢仲要為咗 C 小姐咧相信，佢就問呢個 C 小姐：嗰個姓楊嘅介紹你俾我嘅噃。佢有冇同你要佣金啊？佢介紹俾你有冇攞佣金啊？佢仲要咁樣問喎。係啊，佢仲要咧，即係你話俾佢聽，喂，姓楊嗰個好蠱惑㗎嚇，大佬佢中間咧收佣金嘅，你知唔知啊？嚇，你唔好仲計大家，我哋都咁樣喎，即係扮得更加似佢想啊。即係其實呢啲一人分飾兩角，好多啲犯案嘅手法入邊都有㗎啦。
咁啊女仔又不如有詐啦，都嚟咗啦，奶都奶啦。咁於是又同佢真係發生咗性行為啦。咁啊到最撈尾又係話喂寫低啲個人資料啊，啊聽日俾個官你做啊，嚇咁樣，咁佢又寫低咗，咁啊梗係又係冇下文啦，冇下文都唔緊要啦，又收到電話。係啊，其實佢離開酒店10分鐘後啫喎，咁快喎，咁啊真係好有懷疑，係咪都係同一個人咁樣咁快通水咁快打嚟啊嘛？10分鐘後咧，嗰個中間人姓楊嗰個咧就打電話俾佢啦。就話咧已經拍咗你嘅裸照啦，唔該攞5萬蚊贖金嚟。咁咧佢依家先至知道一個騙局啦，係，亦都發現咗咧自己唔見咗咩咧？信用卡仲要俾人提款咗5000蚊添。嗰陣時咧係90年嘅時候啦，89年90年有大哥大電話㗎啦。咁所以呢個女仔肯定就有個水壺啦，就接到個電話啦咁樣。咁好啦，咁呢個施小姐咧俾人哋盜用咗信用卡啦。又俾人哋恐嚇啦，咁佢去咗報警嘅。有呢個女仔去咗報警嘅，咁係第一個真正報警嘅人。咁但係當然喺嗰個時候亦都未拉到任何人。咁其實錢志明先係真人啦。佢咧做呢啲 case 咧，佢不停都係用同一個手法嘅，就係可能係氹佢啊出去啊，一人分飾兩角啊，然之後呃咗你之後咧，就要偷埋你啲錢啊，仲要勒索你啊，又話攞照啊。但係咧，佢一遇到啲對手難搞啲咧。即係譬如可能係好似識穿咗佢喎，或者好多嘢問喎，覺得佢人哋可能係感覺到自己係騙徒喎，佢會即刻就換一個目標嘅。同埋啲女仔咁後生咧，呢個施小姐咧，如果真係報咗警咧，好可能當呢個錢志明打俾佢嘅時候咧，佢第一句就話我報咗警㗎啦。一講完咪斷埋條線咯。咁所以咧喺呢個施小姐案件入邊咧係冇辦法再查落去嘅，同埋以前啲電話冇來電顯示啊嘛，係嘛？你比較困難好多啊，同埋即係追查都好困難。咁好啦，咁但係呢個施小姐係報咗警嘅，咁到後尾拉到晒啲手法相同啦，咁警察再查啦，咁就揾到啦。咁好啦，跟住落嚟咧就 D 同 E 咧呢兩個咧係一齊發生嘅，咁就 D 同 E 咧兩個藝人咧就好朋友嚟嘅。咁咧呢個錢志明咧亦都係用同一手法咧就打電話俾 D 嘅，咁但係 D 因為係一個處女，係一個好女仔，即係冇發生過同男人發生過性行為，自己係女仔原逼嚟嘅，咁所以佢就。但係佢又想要嗰啲錢，咁於是咧佢就揾咗個 friend 阿姨咧就同佢一齊去嘅。咁你詳細又講下啦。嗱，跟住咧就係 D 小姐啦，佢背景就係選美出身嘅。其實佢就90年8月12號咧，好類似一啲案情。喺屋企咧收到一個自稱係嘉禾編導嘅 Patrick Leung 嘅電話，啲名成日都好似嘅。咁咧佢咧就同佢講喎，佢話咧有一個老細就想揾佢咧拍電影，可以俾好高嘅片酬佢嘅。同埋咧喺雜誌度咧已經睇到你啦，好欣賞你，就想你咧出去應酬下佢。咁啊 D 小姐咧就諗下咧，即係唔知點算好，揾咗佢好朋友 E 小姐啦，就商量完之後咧，就不如一齊就去叫做赴會啦嚇。咁嗱，呢一個 D 小姐你留意咧，就已經佢上咗去雜誌啦，仲係封面添啊嗰陣時，咁係有名噶啦，咁就佢會相信咧有啲電影公司上中咗佢啦。咁佢今次咧喺個酒店度同呢個人見面嘅，同呢個即係片商見面。咁佢帶埋E小姐一齊去。咁佢嗰陣時上去之前咧，就唔係講咧，就話叫佢去做呢個性交易嘅，就氹佢上去就話同佢講拍電影嘅嘢嘅啫。咁呢個手法有少少唔同啦。咁好啦，去到酒店房之後咧，就係呢個 D 同 E 呢兩個女仔一齊入去，本來好安全啦，你揾埋個姊妹一齊入去係嘛？係，佢哋都好小心喎，佢哋周圍睇下有冇攝錄器材先喎。咁即係成個人都好警覺性好高嘅，其實佢兩個都。係。咁同埋咧就帶埋兩個，佢應該就點樣都會安全少少啦。咁好啦，咁但係入咗去之後咧，嗰個人咧就開始話俾佢聽啦。其實咧你兩位咧都好適合做我哋呢個新嘅電影嘅角色嘅。咁我哋會俾好多個片酬俾你。咁同埋咧，我哋嘅男主角咧就有周星馳同埋劉德華。咁你拍完之後咧一定會紅㗎啦咁樣。咁啊講下之後咧就話不過，即係我哋捧紅你咧，你就一定要為我提供一啲嘅服務。咁就要佢哋兩個咧就以身相許啦，即係無以為報以身相許啦。係。咁佢就要求呢兩個女仔咧就幫佢點啊？咁啊要求同佢發生性行為嘅。佢亦都話自己咧唔需要擔心，因為佢自己係不育嘅，所以唔需要擔心咧係會有新人啊。咁你話幾差咧？即係好肯定就係佢連避孕套都冇用咯，即係話俾人聽我做咗手術嘅啦，我唔會令你懷孕嘅。咁到最後咧就 D 同 E 兩個都有分別先後幫佢就用口嘅。咁但係因為 D 係處女嚟嘅，佢唔肯同佢性交，咁但係 E 就做咗啦，同佢就發生咗性行為啦咁樣。
咁完咗之後，點解件事會突然間急轉直下嘅咧？就係原因咧，就係話原來嗰個酒店咧係要俾房租嘅，即係唔知係啲咩賓館定酒店啦，嚇唔知係邊一類型嘅嘢啦。咁啊，到要俾錢嘅時候啦，咁佢就話：哎呀，唔好意思喎，我唔記得帶錢啊！即係嗰個有錢佬。係啊，有錢佬話我唔記得帶錢，咁話我銀包度全部都啲錢啊好大張啊，又冇咁多錢俾啊，就要問佢哋唔知攞幾百蚊嚟俾房租。咁喺呢個時候咧，E 小姐就已經知道呢次俾人呃啦。係。即係你哇，又片商，又揾我拍電影，又要嚟酒店，然後你打開個銀包係冇錢嘅。係嘛？咁你要叫佢俾錢，咁開始就知道出問題啦，就於是開始爭執啦，係咁樣起嘅。咁所以咧，其實跑馬地警署咪有2個妙齡少女同1個男人，就係呢3個人啦。就係呢3個人啦。咁開始就拉扯啦，就話你係扮嘅，你冇可能連租幾百蚊嘅酒店房都冇嘅。咁於是就掹住呢個錢志明咧，就去警察局啦。咁啊，但係去到警察局嗰時，你話人哋咩啊？佢又唔係強姦你，又唔係點樣？你點樣去講呢單嘢？同埋又擔心即係曝咗光之後對自己有影響咯。係啦，咁同埋因為嗰陣時。即係講真，佢一陣間告佢嗰啲罪咧，都其實幾特別嘅。即係所有嘅罪咧，入邊有一個叫做誘騙性交罪啦。咁好多人都唔識嘅，即係就算你律師都好，你都未必真係聽過咩叫做誘騙性交。我哋知道，如果你係用暴力去逼人哋去發生性行為咧，呢個就係非禮或者強姦啦。但係你用誘騙嘅方法氹你，話俾個官你做啊，我娶你做老婆，你同我性交咁算唔算咧？我唔娶咁得唔得咧？係嘛？或者譬如我俾個電影你拍。做女明星，其實我假嘅，我根本唔係片商。咁但係呢啲嘅誘騙罪咧，喺某種情況之下咧係告得入嘅。咁但係好明顯嗰2個女仔咁細個，點知咧？係咪？咁所以咧喺佢哋第一次去完警局之後咧，佢哋就想呢件事就咁掉咗啦。嚇咁樣嘅。但係第2日咧諗下，梗係覺得好唔抵啦，係咪？係。所以又再去差館嘛，佢哋。同埋你睇翻其實 E 咧係最有警覺嗰個嘅，你會睇到佢可能咧。翻去諗下咧，唔知會唔會有後著啊？呢個壞人嚟噶嘛，用乜嘢佢真係有啲嘢影咗相或者點咧？係嘛，佢都要去保護自己噶嘛。咁所以佢就決定去報警啦。咁為到而家咧就有2個人咧就報咗警啦。咁好啦，咁呢一個 D 小姐同 E 小姐法庭度都受到呢個艾勤賢嘅極力攻擊嘅喎。其實艾勤賢作為辯方律師咧，即係佢嗰個盤問方向都係話，其實你哋係錢銀嘅瓜葛。即係咧就唔係人哋呃你依家因為追唔到錢咧，所以你先作古仔咧嚟屈我個客嘅意思係咁樣啊，咁講啊庭度。佢話咧，你哋咧艾勤賢講啊，你哋喺酒店因為錢銀問題發生爭論喎。咁啊E小姐曾經打個電話咧，大聲講話班齊人馬喺酒店大堂等嘅喎。話幾惡啊，講到E小姐。咁啊 D 小姐係咁樣回覆咯喎，佢話：喂，我冇聽到嘅阿E小姐講啲咁嘅嘢啊！如果真係要班齊人馬，即係吹雞啦嚇，咁啊點會我哋2個無知少女啊點會嘗試去警署度報警咁凄涼咧？搞到佢就話啦，艾勤賢就話你哋要求揸車去警署報警咧，目的係因為要逼被告俾錢，其實係咁啊 D 就話唔係啊，咁艾勤賢繼續講咯喎，喂，咁喺的士度被告都俾咗2000蚊你啊，咁啊 D 小就喂你點知佢有幾多錢啊？咁啊艾勤賢就咁講啦，哈哈。好彩我唔喺個的士度，嗰時其實係戳佢嘅，呢句係即係話，即係佢唔知嘅，戳佢嘅啫。咁咧，阿 D 小姐就講啦，喺酒店度咧，呢個被告啊錢志明咧就同我哋講，因為佢冇一啲細額嘅錢啊紙幣啊，所以咧俾唔到房租。咁咧佢仲打開個銀包幫我哋睇添，即係佢俾咗銀包佢哋睇，佢其實裏邊冇錢嘅，其實佢根本就冇錢喺銀包啦，亦都冇錢俾房租。根本就冇可能2000蚊，根本就更加係冇可能俾到2000蚊我哋。佢根本銀包又冇錢，又冇俾錢，銀包又冇錢，又冇錢俾房租，又唔會有錢，當然唔會有錢俾個2000蚊啦嚇。好啦，咁呢個就 D 小姐啦，你見到佢都比較乖啦嚇。咁好啦，去到 E 小姐咧，咁呢度就有少少翻盤啦。你知道艾勤賢咧，即唔係省油燈啊，即係佢一定係會剝皮拆骨㗎啦，將嗰啲女仔。咁佢對佢哋嘅印象當然都係唔好㗎啦。咁好啦，咁去到 E 小姐嘅時候咧，你知道前邊嗰幾個咧，全部都係壓低聲線啊、扮聲啊，唔係我嚟嘅咁，唔好認得我把聲啊咁。但係咧 E 小姐就冇喎 ，E 小姐咧就好激昂，即係有嗰句講嗰句，好大聲。佢又乜嘢都唔怕，佢屏風都唔使啦，你淨我照講啦嚇。咁佢咧就將成件事嘅經過咧原原本本咁講晒出嚟，而且咧佢將佢同錢志明性交嘅過程都好詳細咁講出嚟。
然後咧，你知道呢個錢志明喺整個審訊過程入邊咧，佢坐喺嗰個犯人欄度聽噶嘛。係。佢聽到啲受害人啊幾咁驚啊，幾咁受害啊，點樣俾佢呃，佢喺度笑嘅喎。到伊小姐佢唔識笑啦，因為呢個伊小姐咧將佢嗰啲不堪啊，話我幫佢用口嘅時候啊，嗰個人啊都冇呢個狀態，都唔掂嘅，即係勃起狀態好差，係一個好唔掂嘅一個人嚟嘅，即係將佢啲男性嗰啲最怕人哋笑佢嗰啲嘢咧，就講晒出嚟。咁反而呢個時候咧，錢志明咧就喺個犯人欄入邊咧，垂頭喪氣啊！個人都真係冇聲出啊，耷低頭啊，好沮喪咁嘅樣啊！冇錯啦，嗱呢啲咁嘅風化案嘅嗰啲嘅犯人啦、啲衰人啦，好多時候咧都要即係將自己係作大10倍噶嘛，乜嘢都話自己最大最勁噶嘛，咁你俾個受害人走出嚟咁樣笑你，佢就都冇得啦，就喺個犯人欄嗰度。佢之前犯咁多案底，佢都未驚過啊！反而呢個時候咧，佢就頭耷耷喺個庭度。所以呢個伊小姐好嘢咯，即係佢唔驚咯，佢行出嚟就講，佢又去報警，佢又講晒啲嘢出嚟，仲形容晒所有嘢去到細節嘅。最咁多個最勁係伊小姐啊！咁好啦，咁啊到呢個最後一個咧，就叫做 X 小姐啦。嗱，你見到佢啲 A、B、C、D、E 咧，佢就唔係 F 嘅，佢係 X 嘅，因為 A、B、C、D、E 咧都統一咧係娛樂圈中人。X 就唔係嘅。係 X 咧個背景又點嘅咧？佢咧就係86年11月喎，即係早啲㗎啦，已經係收到一個男人嘅電話叫 Patrick 喎。咁隨後咧又介紹咗一個叫做 Ronald 嘅男仔俾佢喎。咁係咪又係中間人就 Patrick 啦？梗係。Ronald 咧同佢發生咗性關係嚇，就應承佢就有5萬蚊係。咁結果咧梗係又冇5萬蚊啦，自己係發現咗俾人呃咗 X 小姐，仲要發現咧佢哋咧就係話影咗佢裸照嘅。咁咧，但係好奇怪嘅，真係後尾，即係佢話佢喺庭上面咁樣講，係佢當時咧，真係自己一個好寂寞嘅人，俾人呃又拍裸照，咁咧仲要俾人哋呃咗呢一個叫做性交啦。佢竟然因為太寂寞，同呢個 Ronald 係同居喎後尾。咁其實咩 Ronald 啊？咪就錢志明咯，即係錢志明扮鬼扮馬搞咗呢個 X， 話俾人聽俾5萬蚊，斗零冇俾，結果就同佢就好咗，咁佢同佢同居，但係咧冇好日子過啊，因為呢個 Ronald 一路虐待呢個 X 小姐啊，佢日子過得好差。咁但係呢 X 小姐最大嘅價值咧，第一就當然佢都係俾人誘騙性交啦。第二咧就係佢可以講到晒咧呢個錢志明啲化名啊，即係咪又 Sam Yip 啊，又 Patrick Young 啊，一陣間又姓梁啊。Chris Chin 啊。Chris Chin 可能係真名，我姓錢嘅喎。總之佢可以講得到晒呢啲咁嘅嘢出嚟，咁啊對於個證供上面好有利。X 小姐咧，佢作供都幾厲害喎。首先佢又冇壓低聲啦，佢一樣好似伊小姐咁喎，響亮聲音作供喎。佢仲要話咧，即係梗係人哋梗係及佢啦，咁佢咁答我嘅話，佢唔會咧因為自己面子嘅問題講大話嘅，即係我有嗰句講嗰句嘅。咁啊點解？因為咧。被告嗰個律師咧，大律師已經有個咁叻、咁精明嘅大律師幫佢辯護，咁怕咩？我咪有嗰句講嗰句咯。咁所以今次啊，輪到阿艾勤賢咧，就唔好意思啊，面紅耳赤啊，即係佢其實都係針對佢。其實艾勤賢喺呢單嘢入邊咧，即係擺到明即係好落力咁樣想幫阿錢志明甩身㗎啦。咁佢艾勤賢亦都係有一個方向去打嘅，佢就猛咁喺個陳詞嗰度咧。佢就話咧，呢幾個女人全部都唔值得幫㗎啦，全部都係貪心嘅。佢哋嘅關係就係嫖客同埋妓女嘅關係，即係唔存在誘騙嘅。咁就佢係打呢個方向咯。咁啊跟住落嚟咧，就當然我諗呢個 case 去到呢個位，大家都知啦，因為佢一個人分析幾個角色，係咪？你有5個受害人上嚟，全部都係講到同一個叫做模式嘅，係有 pattern 嘅。啲名都好似添。係咯，咁全部都係咁樣嘅，咁根本法官都好容易就湊合到咧。呢個錢志明係一個人分析2個，咁而咧嗰條罪行係點樣嘅咧？嗰條罪行咧就係喺呢個罪行條例，即係我哋第200章嘅刑事罪行條例係嘛？係刑事罪行。定係第200章入邊嘅第幾多條啊？第119條同埋120條。啊，你分別講下。119條咧就係用一個叫做威嚇嘅方式，令到對方就範同你發生性行為。120章咧就係用一啲藉口、虛假嘅藉口，呃咗對方同你發生性行為。2條都係刑事罪啦，當然啦。好啦，佢本來告佢11條罪嘅，入邊咧俾佢甩到1條嘅。嗰條係咩咧？就係 B 小姐，佢其中1條咧就係告佢用威嚇嘅手段逼佢發生性行為嘅。咁即係話咧，佢喺第2次逼佢出嚟性交嘅時候，就話我影咗你啲相啊，你唔出嚟咧，我就會點點點啊。然之後又再喺個廁所度偷影佢2張啊。咁呢條咧本來就係告佢威嚇嘅。咁但係佢其實係冇用到一啲
暴力啊，或者一啲嘅威逼啊，佢只不過係氹佢佢啊嘛。係咁所以咧俾佢甩咗一條，就中咗10條嘅。係咁個誘騙咧就係話，如果你去提供一啲假嘅原因，即係譬如你話我會俾一個工作俾你啊，咁然後咧你就要同我發生性行為，咁然後到最拉尾由頭到尾你根本係冇辦法可以俾到你個工作嘅。或者你係話自己係片商，但係你根本係同呢個電影界係冇關係嘅。咁呢個分明就係誘騙嘅。咁佢所有誘騙嘅偷竊啦，偷過800蚊啦，A 小姐800蚊啦，成張卡啦，就有碌啦嚇。係啦，C 小姐就5000蚊啦。咁呢就盜竊啦，咁啊中咗11條。咁最後咧就係判咗佢3年零11個月坐監嘅。咁啊女法官啊當然就會鬧佢啦，即係話佢卑鄙無私、下流賤格啦。其實咧判咗佢有罪，但未判刑期之前咧，艾勤賢咧都仲有一個 point 去講嘅。佢盡最後嘅努力幫阿錢志明嘅。係啦，真係好落力啊！艾勤賢呢單案，佢就話咧，被告咧就係有人格分裂，成日咧都活喺自己嘅性幻想裏邊嘅啫。咁希望法庭咧考慮刑期嘅時候，可以先傳召2個心理醫生嘅報告睇咗之後咧，先至宣佈刑期。咁但係女法官陳素嫻咧就用咗10分鐘時間休庭，諗咗翻嚟就話唔使啦，我判刑啦，直接就判佢3年零11個月啦咁樣。咁好啦，咁但係呢一個判刑同埋咧佢個審訊結果咧，中間咧就拖咗7個禮拜嘅。咁於是咧，咁呢個艾勤賢咧見到判咗3年11個月啦，就覺得唔服氣啦，就覺得判得長啦。咁於是咧就去打上訴啦，就去上訴啦。咁佢上訴理據咧就話咧呢個女法官佢嗰個判詞咧，其實大部分嘅內容咧都係同控方個案情係好似嘅。照抄晒人哋嘅書面陳詞落去自己嘅判詞度嘅。係啦，咁樣講，咁但係即係都好難講係咪抄咧？即係佢覺得佢講得有道理，佢即係覺得係可以用啦。我覺得呢個都無可厚非。咁佢就話咧喺呢個案件審完咗之後，到佢俾呢個裁定，即係佢俾裁定同埋判刑一齊㗎啦。但係咧佢喺個審結咗之後，唔知道有罪冇罪嘅嗰個中間，到佢翻到轉頭就話我判你有罪啦，喺中間隔咗7個星期。第一佢就話咧佢係用咗好多控方嘅嗰個案情，抄咗佢啲嘢啦。第二咧佢話你隔咗7個星期，可能你中間記錯咗咧，可能有啲嘢唔妥咗咧。嗱，有陣時咧喺審訊之後好耐都冇判詞咧，係一個問題嚟嘅。我哋都曾經試過咧，即係我哋香港嗰啲一個案件啦。即係我已經唔做律師，我唔怕講啊。有個案件1案3判，點樣咧？就係因為判審完咗之後，咁個法官就話 A。我而家咧就審完啦，我覺得呢單係 A 你贏嘅。好啦，咁啊跟住好啦，咁啊大家知道 A 贏咗 B 輸咗啦。但係到佢真係出咗判詞落嚟嘅時候咧，佢竟然寫咗 B 贏咗 A 輸咗喎。哎呀，咁啊跟住咧，咁梗係嗰個 A 本來贏咗，個律師就癲啦，即刻就哇唔得了啊，快啲即係就去投訴啦。咁去揾個法官啦。法官一睇，咦係喎，我嗰日判嘅時候我係判咗你贏喎，而家我判咗你輸，咁啊叫翻晒佢哋翻嚟，快啲收翻晒啲判詞，快啲成。咁啊，跟住咧又再判翻呢個 A 贏，咁但係梗係搞出好大件事啦，兩邊都會上訴啦，你咁樣。咁呢個咧點解會搞成咁咧？就係因為搞得太耐咯，自己都唔記得係乜嘢啦。咁當然嗰個情況唔公道啦。咁我諗嗰單你應該重審啦，應該要。咁但係重審啊，梗係唔係法庭俾錢啦，梗係嗰啲律師費又係你哋自己俾啦，即係咁樣。咁好啦，咁呢個拖咗咁耐，即係話佢審完咗之後，等咗7個禮拜先俾個結果，咁佢就做呢個上訴理由啦。係。咁上訴庭咧？其實都心數清，我睇到原審嗰個女法官，其實佢唔係特登拖呢7個星期喎，佢一早已經申請咗放假㗎咯喎。係，佢9月放假嘅。係啦，即係呢個7個星期所謂嘅放假，人哋一早申請咗，唔係因為呢單案所以先有7個星期出嚟嘅。咁但係點解你本來知道要放假都接呢單嘢咧？其實就唔關個女法官事，因為佢係7月22號開庭審。呢單案件咧最多係俾你審2個星期嘅啫。係。結果佢審到9月都未審得完。係。係咪係拖長？呢個太好笑，太多枝節啊！又太多嘢問啦，係嘛？咁即係來來往往，咁佢審長咗，咁踩到落去佢本來要放假嘅日子，咁佢都要去放假，放完翻嚟咪俾個結果你咯。係啦，所以咧上訴庭嗰啲法官咧就覺得呢啲係無理投訴嚟嘅，又至於其他上訴理據咧，佢哋都唔認同嘅，全部都唔接納到。咁啊跟住繼續坐監啦。咁好啦，佢就坐咗大概3年零啦，佢就放監啦，94年嘅時候。咁好啦，放咗出嚟之後咧，哇就高調啦，接受傳媒訪問啦。出書啦，就係呢個錢志明的圈內圈外啦，非常高調啦，咁啊仲要拍電影，
咁就頭先講過啦。好彩拍唔成啊！佢拍唔成，咁啊成龍就話呢啲咁不義嘅嘢咧，就唔應該俾佢發生嘅，就唔俾佢拍。邊個夠膽拍，你以後就唔好諗住喺電影圈度立足啦。咁樣就咁啊，出獄佢又威啦，已經成為咗城中咧一個名人喎。咁咧就全世界都追住佢訪問，咁佢亦都真係接受訪問喎。嗱，佢爆晒自己嗰啲呃神騙鬼嘅伎倆出嚟啊！哇，好有參考價值啊！我點防騙？因為佢話咧，佢精於捉貪心理啊，佢咧就會利用咧一個中間人同啲女仔講，就咧你千祈唔好喺老細面前提起啲錢嘅字，因為如果你唔提咧，佢可能俾更多。用呢個方法咧，令到人哋咧更加信佢啊！即係當時收唔到錢，唔識發難。係啊，或者咧係覺得佢有個中間人咁樣講嘢咧，即係。其實個中間人都真係做嘢嘅，俾好多意見佢啊，即係中間啊。咁仲有咧，佢咧就好抌本去裝身啊，話自己嗱，佢接受傳媒訪問嘅時候講㗎。佢首先係金框眼鏡喎，一定要戴，又要着名貴西裝，又要信用金卡。喂，佢冇錢點揾到金卡咧？假㗎咯，假㗎啦，即係佢偷嗰張翻嚟唔用得嗰啲。碌唔碌到嘅咧，真係。就要扮演呢個寬場豪客，又要扮電影監製，又要扮富商，呢啲全部咧，成個裝束咧都係佢啲戰衣嚟嘅。佢話，佢會小事上邊咧就出手闊綽喎，即係喺人哋面前咧就會咧突然間嗌一支酒幾千蚊，咁啊幾千蚊佢覺得小事，但係如果幾皮嘢可能佢俾唔到嘅即刻。咁咧可能佢僅有就係幾千蚊嘅啫，佢用盡嚟就係有啲小事度威嘅，即係譬如佢話咧，佢會用幾千蚊嗌個侍應嗌支酒，咁幾千蚊咧就又話咧譬如咧可能係啲侍應成日見到佢點幾千蚊嘅酒咧，就會覺得佢好有錢啊，其實可能佢係唯一嘅錢嚟嘅啫嗰啲。佢話呢個係一個千術之一嚟嘅喎，擺門啊嘛，呢啲叫做千術之一。千術入邊叫擺門。咁同埋佢亦都有講咧，佢自從1984年開始咧，佢自己已經有去娛樂圈嗰度咧，就叫嗰啲姐仔㗎啦，即係嗰啲肯出嚟賣身嗰啲，就5000蚊到3萬蚊不等。即係佢總之佢揾到錢，佢就會試呢啲咁嘅娛樂圈嘅女仔，所以佢知道咧好多女仔係肯接單嘅，即係接客咁樣嘅。咁佢咧就喺呢個時候咧，94年嘅時候咧，佢亦都揾到咧啲娛樂圈入邊嘅朋友啦，有一個叫做 Eddie 嘅係嘛？係啊，嗰個叫 Eddie 高啊，咁咧就話咧，佢哋就去接觸咗金力啊、邵氏啊、三皇呢啲娛樂公司咧，就提出做乜咧？就由阿錢志明自己做男主角，將呢個字母小姐案咧就搬上銀幕啊！佢仲要收過10萬訂添啊！即係話咧，佢成日氹人哋拍電影嗰啲假㗎，但係自己嗰個似乎係真㗎喎。係啦，咁嗰個羅國輝啊，呢度話羅國輝同埋 Eddie 高咧兩個佢啲 friend 嚟嘅，咁就都係電影界嘅，咁啊佢哋就想幫佢開戲嘅嗰陣時，其實都好多呢啲，好似咩我講銀雞案咧，70年嗰啲咧真係拍電影嘅，邵氏就即刻食住條水會拍㗎，同埋以前咩馬光喜咧，我講過嗰個案件咧，都係拍好多戲嘅，啲人就係去叫做獵奇啊嘛，獵奇嘅心態啊嘛，就想去睇呢啲嘢。咁好啦，咁啊當然就頭先講話成龍搞彎咗佢啦，就冇得，即係可能呢個係成龍我所知嘅做咗嘅一件好嘢咯，即係一件好事咯，即係咁樣。係啦，但係好可惜啊！錢志明佢依一生人都冇拍過套電影啊，結果都咁一啲都唔可惜。你想睇咩？你想睇佢咩戲啊？我話對於佢嘅，係嘛？對於我。好啦，我知道咧就2023年咧佢都有出嚟過嘅，佢應該2023年接觸過查小欣嘅，想俾佢訪問嘅，咁啊我諗好似訪問唔成。即係呢啲人咧，一陣佢又嚟揾你㗎啦，話俾你聽。如果佢唔死都68歲咯，即係2年前都仲未死啦，知道就係咁。咁好啦，咁啊佢就出咗嚟之後咧，就拍電影啦，咁跟住又唔成啦，咁跟住開始就越嚟越老啦，係嘛？咁啊跟住佢就去咗揸的士啦，即係真係要面對現實啦，就去揸的士啦。但係揸的士都好麻煩，到後來咧97年開始咧都有3單案件都係風化案。佢揸的士嘅時候咧。試過有一個人，佢係應該係女記者扮嘅，特登就 call 佢架的士。你上咗架的士之後咧，佢就會同你講嘢啦。佢就哇我其實咧係大有錢佬嚟㗎，不過咧呢架的士係我嘅，我咧就1個月客串2次嘅啫。你好彩啊！你今日坐我架的士見到我，嗱我可以俾條即係好貼士你買呢一隻嘅股票啊，我啊賺咗好多錢㗎啦，我俾個好路數俾你，嗱你賺咗之後咧，你同我做朋友咁樣。然後咧就會不斷咁打電話去呢個女仔嗰度，咁呢個其實係記者放蛇，咁又係做咗佢一個新聞咁樣。
好似又話俾佢聽嘅，喂，我好多局咧，好多老細嘅，又係講嗰啲嘢係啊，嗰啲嘢咯。誒，全部投資都好叻㗎，炒邊隻升邊隻㗎嗱，下次咧有機會嗌埋你益你啦，細侄女咁咯嚇。就係咁樣，嗰時佢都老咗㗎啦，揸的士都不忘喺個的士度即係吊客嘅咁樣。咁啊，跟住97、98都開始真係出現問題啦，係嘛？誒97年咧9月咧，佢出咗個問題喎。佢嗰時做緊的士司機喎，喺載客嘅時候咧，佢又好嘢喎，識到一個28歲嘅女文員。然之後兩個一齊翻咗佢嗰陣時喺碼頭角度嘅住所啊，佢自己嘅我唔明佢點解可以同嗰個啱啱揸的士都識到一個女仔，仲要翻咗屋企飲酒嘅。嗰係乘客嚟㗎。啊，乘客嚟嘅。即係佢呢係雀仔都氹到落嚟咯。唉，呢個女事主咧之後就報稱被強姦嘅。但係打完官司之後咧，就佢係被判無罪㗎。係，咁即係你跟人上屋企你唔抵啦，咁即係發生咗啲性行為，佢就話你自願嘅，你又話唔自願啦。咁呢個就揸的士揸下個乘客就會揸到上屋企嘅咁。咁第二單咧？第二單咧就發生喺98年3月，嗱一個40歲嘅新移民女子啊，不過咧佢係做 model 喎，冇得意喎，咁都應該有外貌幾好啦嚇。咁啊又報稱啦，報稱乜咧？就話呢個錢志明咧就上去屋企咧就揾佢嘅姊妹。咁咧就話去揾佢姊妹，問佢姊妹喺邊度。咁原來佢真係同姊妹一齊住嘅，可能。乜嘢人嚟㗎？人哋叮當叮當，我揾你姊妹啊嗰啲啊。咁但係好奇怪喎，揾下咧，竟然又留低咗同呢個模特兒飲酒喎，可以即係人哋叮當，我揾你嘅姊妹啊，家姐又好啊，契妹又好啦。我唔喺度啊，咁唔知可以講啲乜嘢，後尾入埋去飲酒都得嘅。跟住又發生性行為啦，當然。係，跟住咧就佢話咧就俾人迷姦，然之後咧醒翻女事主咧就發覺咧就冇咗6千蚊啊，同埋幾張信用卡咧都俾人偷走咗。咁一樣喎，又俾人拉咗，到最後咧亦都冇俾人定到罪喎佢。一個新移民40歲嘅大媽話自己係模特兒，有人叮當叮當揾你個姊妹，姊妹今日放假啊，唔係姊妹出咗街，跟住然之後就發生性行為，飲酒俾佢飲酒。最重要嘅問題唔係話有冇發生性行為，係唔見咗6千蚊。係。呢個係最大嘅問題就拉到佢，結果就我都明啦，都好難打啊。都好難打。即係好難打得贏啊！即係佢即係好容易甩啊！好難甩啦！即係如果你係控方係好難打得贏啦，即係辯方好容易甩啦，係嘛？咁啊，仲有呢個就有個女文員添啊，係嘛？又有啦，99年3月啊！就有一個咧，同阿錢志明相識嘅喎，今次係21歲少女，咁咧就阿錢志明就 call 佢出嚟，就去咗邊咧？就去咗碼頭角度佢自己住所屋企樓下，即係錢志明嗰度。咁突然間咧，錢志明咧落咗樓下咧，又我留低啲啊，又要翻上屋企攞啦。咁啊攞嘅時候咧，就氹咗呢個女仔21歲嘅女仔翻埋佢入咗屋企喎。喺裏邊咧就即刻反鎖喎。咁都有啊，將人哋報稱啊，將人哋強姦啊，呢個係呢個又打甩咗俾佢，又打甩咗。係咯，就咁樣3單打甩咗啦。咁好啦，咁呢個揸的士嘅錢志明咧，就後來咧就有即係佢因為佢一路都係好中意俾傳媒訪問，好中意有呢個即係鎂光燈嘅效應嘅。咁到一次記者訪問佢嘅時候咧，佢就話俾記者聽，佢改咗名啊！嗱，而家大家知道佢個名叫做黃善，係改咗個名叫黃善，三畫黃。善良個善，唔係黃鱔上沙灘唔死一身潺嗰個黃鱔，係黃善。好啦，咁佢咧就最後咧就走出嚟咧，就話我而家改邪歸正啦，我老啦，我而家唔恨嗰啲咁嘅即係性生活嘅嘢啦，我冇所謂啦。即係以前話好似佢娶過一個老婆嘅，咁但係因為個性慾太強啦，老婆頂佢唔順啦，就離開啦。我而家唔同啦，我而家咧點咧？佢做道士喎。係，佢仲要同人哋講喎。佢話呢家呢個社會咧道德淪亡，出住佢口喎，竟然咁驚，係好驚。仲有個仲有個道號啊，即係道士有道號，叫做珠子喎，一粒珠嘅珠喎，珠子。哇！嗰粒珠喺咩地方啊？放喺佢個師傅咧，可能唔關佢師傅事嘅，我估呢個就佢有問題嘅。佢師傅叫圓尊子，咁我唔識呢啲名咁特別啦。佢就話咧，點解會跟咗呢一個圓尊子咧？因為有一次咧，就喺九龍區一個道堂咧，就扶乩就問天喎。咁四問之下咧，就終於咧就有一個仙姐定仙祖啊，仙祖啊，我成日同女人有關喎，得佢仙祖就收納咗佢為徒咁啊。哇！喺我第一件事諗起係性交轉運啊，
哇！即係做咗道士嚇，即係總之嗱，知道有個叫都得黃鱔、閒拉㗎，性交轉運嗰啲咯。黃鱔、朱子，家下做咗道士，又會揸的士，咁啊總之，但係佢而家68歲㗎啦嚇，咁啊大家心裏有數啦。咁但係佢未完嘅，嗱而家佢仲有一個新名叫做契爺。咁阮文安我唔知你哋識唔識啊？有一個藝人叫阮文安，係唱歌嘅。係唱歌嘅，咁咧就同呢個錢志明咧就識嘅。咁咧而咧就錢志明咧後期咧即係講係呢幾年啦，佢活躍啲咩地方咧？佢就活躍喺一啲嘅酒吧啊、夜店啊嗰度流連嘅。咁佢喺流連呢啲夜店嘅時候咧，佢有個朵咧就叫做契爺嘅，身邊永遠都坐晒一啲後生美女嘅。佢又係好似頭先咁樣擺門。擺到自己一個富商啊咁樣，咁咪就同啲女仔傾偈啊！啲人又真係唔記得，唔知佢咁多嘢噶嘛。所以嗱，我哋呢個節目都有好處嘅。1990年嘅錢志明，而家係2025年，你哋啲小朋友唔知道佢係邊個啊？講你聽。如果你喺嗰間餐廳嗰度或者個吧嗰度，你叫佢契爺嗰啲咧，你要小心啲。係。咁好啦，咁啊阮文安咧就同佢咧就有啲交情嘅。係。咁佢個酒吧嗰度咧，仲有張柏芝嗰個細佬係嘛？啊張柏文喺嗰度唱歌嘅，咁啊阮文安又介紹咗呢個張柏文俾呢個錢志明，黃線係呢個黃線，咁佢又周圍去話俾人聽咧，佢又識阿張柏芝啊，又識呢個嗰個，就係嗰班咁嘅靚妹仔嘅，即係令到佢哋覺得好仰慕佢啦。但係咧，佢日頭咧就又去翻即係揸的士嘅，即係咁樣嘅。即係佢啲夜晚咧，即係喜愛夜蒲嗰啲碌咧，變咗好有型咁出嚟咧。但係朝頭早傾完酒翻去揸的士㗎啦，就會。就係同一個人嚟嘅，都係一個人兩個角色嘅都係。嗱，同當年唔同啊！嗱，佢而家身形咧就肥咗2個碼，嚴重脫髮，所以咧就將個頭咧剃光晒㗎啦。咁呢個肥胖嘅身形再加光頭啦，即係嗰陣時係嚇。咁啊就呢件事咧，咁啊人哋都去問過阮文安嘅，即係話呢個人你知唔知佢係邊個？佢哎呀我唔知啊，原來佢唔知嘅，即係佢都唔知道呢個同佢懶係好熟嘅人咧，即係又同佢一齊喺夜店度出現啊，同佢一齊飲啊、食啊、傾偈啊，呢個人原來就係錢志明，佢都唔知嘅，咁呢個都唔怪佢啦，即係佢都係後生嘅人啦。咁如果你哋有去夜店玩啊，有啲咁樣嘅情況啊，咁又見到個咁嘅人，又做啲咁嘅嘢，咁大家都要小心。雖然咧話佢個年紀係比較大，咁但係佢個心思咧都唔係好正咯，係咪咁講啊？梗係啦，咁啊你又仲咁啊揸的士都好危險咯，我覺得唔使瞓覺你就照揸的士，唔該成日撞啦咁樣嚇。係咯，啲老司機嚇。係咯嚇。咁啊，我哋應該冇咩講漏啦，係嘛？跟住咧仲有啊，睇到啲靚模派對嘅照片又見到佢啊。嚇唔係話你講嚟聽啊？嗱，佢話。即係啲記者咧，就喺啲特別渠道啊，我估係咪 social media 咋？應該係啦，咩 Facebook 嗰啲啩？係啦，見到啦啲靚模派對啲相咧，又竟然發現呢個錢志明即係黃線喺裏邊啦。有校服派對裏邊咧，又見到佢同阿 Tommy 啊現身。Tommy 即係阮文安啊？阮文安，仲有咧又見到陳靜怡都係靚模嚟嘅。校服派對啊，即係嗰啲人着晒啲靚妹仔嘅衫啊，好似啲小朋友咁樣，然後就俾呢個咁嘅老人夾埋喺入邊影張相，好格格不入嘅喎。係啊，因為全部都好後生嘅，淨係得一個契爺就咁嘅樣嘅人，就梗係啦，梗係爭好遠，有好大 contrast 啊嚇，即係對比啊嚇。好恐怖啊！即係等我又諗翻起嗰陣時，即係邵氏公司嗰啲老人家咧，好中意揾嗰啲好後生嘅女仔陪食飯啊，即係去吸取啲精華。真係啊！好啦，咁啊講到咁多啦，都其實幾恐怖啊！呢個娛樂圈，所以都唔係好贊成。即係我都覺得，如果你係細個，你好地讀書，即係呢個娛樂圈都係一個大染缸嚇，俾你好多五彩繽紛嘅幻想，但係到最撈尾你行翻出嚟係一生物嘅，一生都係黑色嘅。係，我係咁睇啦嚇。希望年青嘅聽眾觀眾聽完呢個故事咧係有啲警覺性啦。如果中意我哋 channel 嘅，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啦。